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日咧就嚟到 S2，即係賽季二嘅第一日啦。咁咧，我上一次咧就打咗29億嘅傷害啦。咁今日咧就想睇下又過咗4日之後，會唔會可以再打高啲傷害，就攞到個成就獎勵，就係30億嘅成就獎勵啦。咁同埋咧，亦都想測試一下咧，就係佢裏邊所講嘅S2 裏邊講嘅就係溫度啦，即係如果基地嘅溫度上升去到50度左右啦，咁士氣亦都會提升嘅。咁相對上嚟講，個傷害會唔會增加呢？咁裝備嗰啲我已經換好晒啦。咁梅森啦、金百利啦、老頭啦，咁呢啲都換好晒。咁晶片都換好晒。咁我哋而家就先打2次，睇下嗰個出嚟個效果會係點樣先。咁趁佢飛過去嘅時候，咁都可以講多次啦。咁我個隊伍呢，就係坦克為主啦。咁梅森就會擺後排啦，因為佢有個 buff 呢，就係後排嘅加成有20% 啦，所以老頭都會擺後排，金百利都會擺後排。咁就用佢嚟加成啦。咁打咗第一次啦。咁睇下有冇？咦？哦，已經過咗30億啦，打第一次就。咁我哋就攞到個成就獎勵啦。哇！咁其實係好豐富嘅，有150個自選寶箱啦，金色有150個紫色啦咁樣。咁仲有好多嘅加速啦，8小時50個400個鐘嘅加速，所以非常之個獎勵係非常之豐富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就再打2次啦，因為我想做一個 record，就係想睇下，譬如因為佢其實都幾波動嘅，有正負1億嘅傷害，即係你見到我上一次啦，譬如29億啦，28億幾啦咁樣。因為佢有陣時爆擊會有影響，所以我想打2次之後，然後叫我嘅盟友幫我個基地升溫啦。我想睇下跟住之後會唔會個傷害會有個落差喺度。咁叫啲盟友幫我手升溫測試一下啦，咁樣。咁咧睇翻呢度嗰個基地嗰個表左右啦，咁咧個士氣會提升嘅，嗰個破壞值都會提升嘅，但係破壞值嗰度我都唔肯定會唔會增加打怪物嘅攻擊力，因為破壞值好似係攻城嗰陣時用嘅，咁所以呢個我唔確認。但係我就知士氣其實係有影響士兵嘅傷害輸出嘅，咁所以加到50度左右就可以去測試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就剩翻3次嘅嗱，而家50幾度啦，咁我可以去再打一次。頭先啱啱打嗰次啦，你睇下，咁就其實我頭先係有一次係打到30億幾，有一次打到29億幾，咁其實就係即係純粹乜都冇做過，係爆擊嗰個影響嚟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就想睇下，即係譬如果我即係溫度升高咗，佢會唔會即係會普遍性嚟講係相對上個傷害會升高呢？咁就要試下咯，因為都難講嘅。大家都仲係S2 仲喺度摸索緊。咁你見到呢度啦，狂熱狀態，我個士兵士氣值係加咗5%。咁又打完啦。咦？咁就話我傷害今次係破咗紀錄。睇下先。咁多咗8000萬。咁係咪多咗好多呢？又唔似係多咗好多。因為始終你都睇唔到係多咗
即係嗰個可能嗰個，因為我而家係60度啊嘛，咁所以其實佢個時器而家我都係加緊5%，咁你話係咪即係會個傷害高好多咧？可能個影響又即係唔太大嘅。咁我哋再打多2次。咁想睇下嗰個影響大唔大啦。咁啊，踏入 S2 嘅第一日啦，咁啊玩咗幾多日啊？玩咗210天啦，210天，咁就攞到個30億獎勵，呢個係其中一個里程碑啦。咁啊，做一個 record，已經啱啱喺度打完啦。咁啊，睇下先。咁今次又得返29.8億，29.8億。咁睇落似係有個傷害有加成到嘅，因為即係佢有高有低啦，但係都唔會話低到好似我頭先咁打到29億咁樣。咁可能個輸出真係會有上升，但係個分別你話係咪好大呢？又睇唔到係咪好大，因為始終我嗰個見到佢嗰個 range 啦，都其實係加500嗰個破壞值，但係呢個無從稽考，而家暫時未知係咪個士兵嗰個傷害值係對怪物都有用啦。但係士氣呢，以我所知呢，就係有用嘅，係對怪物啊或者嗰啲係有用，因為睇佢個説明嗰度好似有講。呢度啦，提升士氣啦，士氣咁睇下先。咁咧就係等級啦，戰鬥中啦，會高嘅打低嘅會額外傷害咯。咁嗰個士氣個傷害係會對佢頭先嗰個輸出係會有加成。我哋睇一睇先。咁咧佢呢度又冇咩説明講我啲輸出啊、英雄啊咁樣。咁但係 so far 我而家打咗幾多次啊？打晒啦。咁咧就加熱咗之後，頭嗰3次後邊嗰3次都喺接近30億嘅30億啦，30.8、29.8同埋30.2。但係之前未加熱之前都打到30.5或者29點幾。即係 average 嚟講係高咗少少，咁至於係究竟係佢爆擊率嗰度造成嗰個傷害嘅增加，定係即係嗰個輸出嘅增加，定係嗰個加熱嗰度明顯見到增加呢？又真係難講啲嘅。咁暫時嚟講，我哋就當佢應該士氣有影響啦。咁同埋我都做個 record 就係、今日可以解到個30億嗰個輸出個成就啦，咁而家就個排行榜就去到30億啦，咁啊多謝各位。